呢7年嚟無數嘅挫折同失敗，並唔係最可怕，正因當中嘅歷練，先令我更加確信當初嘅堅持。呢幾年嚟，就算喺街冇人識我，又有咩所謂啊？音樂由始至終都係我最想做嘅嘢。我一直希望更多人聽到屬於我嘅音樂同埋我嘅經歷。喺呢一刻，我更加唔會停步。無論處於咩逆境，我知道只要裝備好自己，機會隨時都會嚟到。對於我嚟講，呢個只係一個起點，一個人生夢想嘅起點。呢7年嚟，正因為走過呢啲低谷，先爬得上日後嘅高山。